咁啊，靚靚咧成日俾人哋話你及住你老公咁樣。我真係冇及過佢啊。 G Lam 自己上一集都有講啊，話你唔覺意咧又探佢班咁樣嘅。唔係，我會探佢班，但係我個心態唔係，即係我個心態唔係及佢，有咩好及啫？我真係噃，唔係啊，羅蘭姐，我同你一樣都見，你都冇嚟過唔。係咯，我唔係一定去。係嗰部冇嚟過啫嘛。唔係因為人其實自己喺呢個圈都見好多呢啲。係啦，你有冇聽到好似羅蘭姐咁 case？我都見好多添，所以我已經覺得係即係我有陣時同張智霖講，喂，你玩埋玩，仲有冇俾我見到啦？即係遠啲啦。即係係咪先佢你見唔到啫，有陣時可能驚有啲記者見到噶嘛。最好就你做得好啲啦，即係咁啊，張智霖點答你咧？黐線嘅嗰啲咁。又係黐線。喂，男人一係都係嚟去嗰句喎，黐線嘅。有冇第二句新㗎啦？呢句都係你教我哋咁樣黐唔係張智霖有一句幾新，我試過一場同佢講，我話嗱玩還玩，你記住做一啲安全嘅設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無謂將你嘅快樂建築喺我痛苦身上。佢就答我好啊。咁你有冇 check 陳可辛啊？喂，呢樣嘢咧，上個月先去啦，搞到我成個月冇得錄影。呢樣嘢咧，我係不聞不問嘅。我話調翻轉，我做男人，我又唔打電話俾佢啦，又唔 check 佢啦，等佢反而調翻轉。你真係冇試過 check 嘅？點樣 check 啊？唔需要。哇！嚇親自己咪死一開門。係啊。即係冇着數係嘛？冇着數。係啊，所以我成日同自己講唔好 check 啊！呢啲嘢真係害自己嘅其實。即係講明自己嘅立場，互相信任。係啊。如果即係萬一你真係做咗，唔係同埋咧，最緊要早早啲講俾我聽。係啊，冇得翻轉頭。係啦，千祈唔好到最後先知，咁就好冇意思。唔係我根本就唔會，我根本做咗個假象係我係一個男人，佢要 check 佢要每一日 check 你。係啦。君如真係精甩尾嘅，反客為主。我成日都話金城武好嗒我糖啊，梁家輝好冧我啊。所以計，如果愛之後金城武係冇可能再拍陳可辛嘅戲。咪咁葉童老公咧點樣 check 你咧？你又點 check 個老公咧？成日一拍嘅4個月。我又係唔 check 佢嘅，我又係唔係好中意人哋管我。有時唔係管喎，係一份關心啫喎。啱啊！係你打佢啱啊！來呢個有，我而家唔係 check 你啊，我係關心係啊，你有冇做安全措施啊？嗱，我出自一片關心㗎咋嚇。你有冇想退休啊，羅蘭姐？我而家係退而不休嘅狀態咯。遇到好嘅。有啱嘅我都會就唔肯做，係咪咧？肯做唔肯撈啊！你同佢相反啊！即係有啱嘅我都會做。阿靚靚啦，我又恨做又恨撈咯，好唔好啲啊？仲有條火喺度嘅。唔生咩？都會㗎。係咯，我希望有時今日着鬆身衫喎，跟住話俾咩喎？話我有咗我會認。喂，你湊仔難定係做演員難啊？我湊仔難好多。係啦，你大佬你見到呢啲對手你都可以化皮啊咩嗰啲咁樣，你記住個仔真係點啊？係咪淨係得你個仔治到你啊？嗱，唔好講字。係。我同個仔係互相尊重。咁你之前又唔尊重，互相尊重啲對手啊？你咁樣講唔得喎！佢一嚟唔尊重我先咧，搞我喎，搞我劇本喎，係咪先？咁你個仔一嚟又搞你啦？唔係佢年少無知啊嘛！咁你話晒前輩，你冇理由年少無知㗎。就有個仔，君如又有個女。喂，我一定要大爆吳君如湊女。嗰陣時我大肚咧，有一日咁我大肚，我哋呢啲皇太后嚟坐喺度啲梳化坐，咁隔離有個位，我梗係喂君如過嚟坐啊！喂，呢度有位啊！我哋去個朋友屋企，見到吳君如就咁啦。我話喂君如啊，過嚟坐啊！我唔坐得㗎。咁我唔怕啦，坐一陣啦。好啦，誒坐啦。即係佢個女摁得。我話喂，唔好再摁啦，得唔得？佢瞓啦，好辛苦啊！所以我俾人折磨，我俾人指，唔算。喂，一山還有一山高。我都話咯，惡人之手，即係話生個女之後，成日聽到一句説話，嗰個謝霆鋒又潤我。吳君如，你都有今日啦！我帶住個女去探班啊！我聽得太多，我都有今日。好
似我做咗啲咩喪盡啲㗎？係你係有做過㗎。唔係嗰一刻咧，我閃嗰個畫面咧就係吳君如去到現場，凳咧，我張凳啦。而家有凳都唔坐得。唔係即係好似啲人平時坐得多，而家冇罰你冇得坐。我張凳咧，我杯水咧。我最大嘅懲罰咧，我最大嘅懲罰都係唔可以大聲講嘢啫。係啊，係。佢平時幾大聲講嘢啊？但係我對住個仔，我即刻要較細好多度咯。係啊，係啊使唔使喺佢面前做戲咧？咁我又冇，係啊，因為我俾佢知道我係咁㗎嘛。咁你而家較細聲啊？較細聲啫，但係我冇温柔。柔啊，我仍然都係咁喂，㗎。但係我聽到人哋講話，你淨忍住拋眼淚嚟做奸嗰個。係啊，黐咧係中嘅。係咯，佢管佢個仔好嚴嘅管得，係啊，好但係惡㗎。我都曾經有一段時間唔開心㗎，即係係要做壞人。咁而家都做緊落去嘅呢個角色。冇錯，我而家係做緊訓導主任，我做咗2年幾㗎啦。係啦，我成日都話你冇咁惡啦，對你個仔。真係咩？我未見過喎。唔得，因為佢係男仔，喺我心態覺得男仔第日要養家。嗯即係如果我太縱佢嘅咧，佢第日唔識照顧人。係啊。咁所以佢話：哎呀，你個女啊，你係中啦，我個仔啊一定要就唔中得唔中啦！哇，好惡哇！㗎如果我生個女，我一定中啊。係咯我仲唔製造另外一個袁詠儀出嚟？咁佢真係咁啊！呢個世界真係黃窩有冇見到啊？不過都希望你生嘅，你咁靚女啊，黐靚咁靚女，你應該係生嘅。快啲，大家咁話快啲啦嚇，好啦，好啦。睇到影後最終嘅目標啦，係嘛？生仔嘅。你做咩唔生啊？唉，唔好講呢啲嘢。啲惡啃嘅導演啦，你哋都拍咗咁多，做到影後啦。好好嘅導演同埋好惡啃嘅導演有啲咩？有冇呢啲咁嘅人咧？好惡鬧演員鬧到喊啊！我覺得而家惡導演反而少，少有。即係我真係寧願遇到一啲惡導演咧，真係教你點做，你去做。即係我會覺得嗰啲叫而家好導演喎，即係佢惡得嚟有個 point 俾你知道你需要乜嘢嘛。有啲惡得嚟，因為佢拍唔到啦嘛，佢咪惡喺啲工作人身上咯。咁樣好多時 NG 好多次，佢係咁鬧你做呢個，咁啊講唔到 point 俾你聽嘅好多都係嘛？惡導演同好導演係一線之差，你要分清楚。但係我覺得都要有惡嗰樣嘢喺度，即係有好多直情係即係同你講道理啊，或者好臨，即係人哋講多兩句咁，係得啦，即係安撫啊或者各樣。有陣時我會覺得導演真係某個程度可以有翻啲火，係啦，火啊惡下。喂，睇下咩演員咋？啲演員唔聽㗎，唔聽即係惡唔得。你咧？我記得，嗰陣時我就係拍嶺江嘅戲，嶺江咁有個導演咧就叫做李應元，佢咧一入廠就要飲住啲孖精，但佢一飲咗孖精咧就成個人變晒嘅，就燥底嘅，句説話都有粗口嘅，有器官嘅。係啦，咁啊跟住，咁我嗰場戲我做過馬姐，咁我就佢叫我開門入，咁我咪開咗個房門入啦。咁啊試，梗要試幾次俾佢睇噶嘛。好啦，到正式拍完之後，佢咳，你個屎忽好靚咩？咁個屎忽對住個 camera 咁我咁點啊？開門，梗係唔係咁啦嘛？咩開門咁樣入嘅？咩俾個屎忽人哋睇咁樣開？咁我咁啊跟住個場記咧就話：羅蘭姐做乜你頭先唔駁佢啫？你試咗幾次佢都冇出聲，咁你梗係咁啦。佢點解你唔駁佢啊？咁我唔好駁咁。咁但係咧嗱，咁就學到嘢啦。原來咧真係你開門入去嘅時候要側身，出嚟嘅時候閂嗰個門啊，即係就真係唔好咁樣擰半咁，俾個背脊對住個 camera。道門喺機器嗰度，咁如果你去咧就係嘛個屎忽又係人，係啦，咁啊點啊？咁啊？唔係咁㗎，咁一出嚟就順手咁樣拉，咁原來咧係好嘅，咁你就學到嘢啦。面口咁樣。咁所以有時咧退一步又唔好怪啲導演話我。不過有陣時都唔使成日咁鬧人啦，鬧人啦，但佢係慣性嘅。因為佢飲咗孖精。係啦。咁而家啲新導演個個都後生過嚟㗎啦嚇，羅蘭姐。唔會用呢個方法啦啩？即係你而家講緊嗰啲李咩如啊、黃咩嗰啲，可能我哋都唔識啦。係啊，你唔識。咁而家啲會唔會唔夠膽話你啊？即係羅蘭姐又係前輩，又係長輩，又係資歷咁深。啊，羅蘭姐你其實做得唔係幾好，又想嚟過，咁點？有冇啲人？你見到啲人？
但係直接講咯，係咪？而家又冇咁樣啊！而家啲有冇啲好衰嘅導演，好鬼乞人憎？你話以後我都唔拍佢啲戲㗎啦。冇遇到啊又。咁啊好啦，我諗唐人姐而家呢個地位就難遇到㗎啦。係啦，個個都會。可能佢哋見到我哋老人家咧又客氣啲啦，咁阿靚靚啦，靚靚冇遇到啲我又惡導演冇遇。過啲好鬼惡嘅喎。咁你會唔會惡嗰可能我都已啲導演咧？經個衰樣都已經係咁，但係我又冇嘅喎。其實我都唔明成日點解啲人話我惡嘅啫，我真係唔明嘅喎。我喺其現場實你唔係惡，你係嗰啲就講講道理嘢，即係講嘢咪就係頭先你冇乜尾音㗎嘛。你咪你表現晒啦，咁係啊啊影後，咁點啫係影後咁點啫？即係嗰啲啊，你第三者聽到覺得你會覺得好串咯。即係但我又冇覺得串，撞過啲好惡嘅導演嘅喎。即係有冇啲好脾氣度好好嘅咧？都有嘅，咁有嘅，咁有啲好好。我最怕就係撞到快女導演。咩叫快？你講嘅我講佢又話好，對講佢又話好冇立場嘅。嗯即係我最怕就撞到嗰啲，同埋即係唔敢孭鑊嘅導演，我又最怕㗎咯。即係你例如有啲陣時，你真係兩個人，我同你去到嗰個環境，有啲嘢真係要改，可以改咗嗰樣嘢嘅時候，佢唔敢啊。唔好啦，拍咗先啦。話唔定我哋拍多個，咁拍多個做咩？做咩要拍多個啫？做咩有咧？